種需求。嚟咯喎！我哋今日呢度啱啱嚟咗個感應小夜燈啊嚇，一隻咁樣嘅充電板 Michael 頭啊嚇，行過就着，行過就會着㗎啦。呢隻 Michael 頭充電用嘅，夜晚用啦，衣櫃用啦。跟住我哋隔離依家原價89，我哋之前都減到28㗎啦。最後一次，最後一輪減價9蚊隻，4個檔，1個、2個、3個、4個。價格實惠，一站式購物天堂，快啲將心儀好物。跟住隔離咧，我哋依家就買衫啦，呢批衫好抵玩啊！29蚊件，50蚊兩件，全部一個碼，唔同嘅公仔，唔同嘅顏色，都係咁樣。經典原名唔會過緊，超 Polo T 恤啦，男士 Polo T 恤啦嚇，都係39蚊件啫，依家睇過揀過啦。買兩件，好抵啊！真係抵啊！跟住仲有啲咩咧？經典花式設計。有啊，我哋又翻呢款手機支架，7蚊隻啫，夠實正。等先攞個隻爛嘅隻。黑灰。新翻手機支架啦，翻嚟啦嚇，夠實正啊！真係實咕碌，仲有得加長縮短，加長縮短。係啦，好實正啊！真係。光臨優惠多得買場，更多優惠等你來選。有咩需要就同我哋藍色。仲有冇啲咩唔同顏色啊？有好多顏色啊！吹到你透心涼，暑氣傳銷。行過路過唔好立過，過咗呢度呢間啦。顏色咯，係啊。要9蚊。39蚊件，又型格係咪先？最緊要啲布料靚啊嘛，幾舒服啊！睇入邊。隔離巴士同特色，淨係見到自己歌。跟住我哋而家2萬毫安啦，綠色袋嗰啲裝住2萬毫安嘅充電寶都係30蚊。3開的數據線大特價5蚊。就係呢款啊！充電速度飛快，並且就係呢款啦。一條等於買3條，抵到爛爛。 2萬毫安㗎，寫足有晒3條線㗎，4條線呢個充翻自己，都係買30蚊，有埋數字顯示。下雙眼，大框設計視野廣，蝶泳自由泳轉頭都睇到路。小朋友有黑有粉啊！游水最啱。呢度泳鏡有黑色有粉紅色，唉，成箱慢慢嚟，慢慢揀啦。出街買嘢，腳步要快。 隔離啦，照舊我哋嘅特別優惠。哦，我哋呢個風扇仔啦，20蚊個底啊，20蚊個。喺呢個佢特別啲，佢嘅設定係1、2、3、1之後熄機。斬男斬女唔使愁，放假出遠門。1檔、2檔、3檔、4檔，跟住就熄機㗎啦。 對於中意旅行嘅朋友，佢夾下咯，雙人旅行地套都有，讓你喺旅途都能有個舒適嘅小窩。一次性6斤4蚊一包，方便又衞生。喺度就開機，充電嗱呢度開機啦，充電就喺度啦。Michael 線我哋都跟埋㗎啦，變有㗎啦，但係就內置嘅充電得㗎啦。辦公都可以揀到心頭好。另外拖鞋啦，我哋都有賣啲屋企舒服拖鞋，得閒都可以過嚟睇下。 都係15、17、19蚊，跟翻大細買一買嘅。呢個買得多啦，最近我哋嗰個手機支架，唔好睇佢咁細個，去到咁樣啊，長過手臂啦，都係夾把台，有得黐啦。呢一塊嘢黐住張台，通常都係廚房用㗎啦。將心儀好物帶翻屋企。啊，對照啊，細個。 圓領上面女裝短袖 T 恤啊，跟住呢堆就係我哋嘅手機殼，唔係個。似被圍包住。經典圓領。我哋依家呢堆手機殼啊，全部都係賣緊20蚊，嚟到就尋寶咁揀得㗎啦。大部分都係 iPhone，有 Samsung 嘅S24嘅，但係得翻少量啊，呢啲就。着出嚟嘅價有得睇。大部分都咩顏色都有。黑色啊咁樣。聚會都難着。 多色選擇，跟住前面我哋啱啱最近呢個禮拜做嘅優惠，原價68嘅，我哋而家賣12蚊嘅泳鏡啫，一盒仔嘅泳鏡，靚仔㗎。歡迎光臨優惠多得買場，係咪先？更多優惠等你來選，有咩需要就同我哋藍色馬甲3同事講。哇！
12蚊。係啊，12蚊個咋。跟住想要靚嘢平嘢又滑學學，熱到頂唔順，快啲買呢部英倫細曲線。仲有啲咩咧？10蚊耳機咯，我哋例牌每一期都會有噶啦。唔同種類嘅耳機嚇，今期係做呢款啊，唔同顏色，有紫色、有藍色、有白色。有咩插頭嚟㗎？呢啲係3.5mm 頭，呢副耳機都係圓形嗰只，係啦。Type C 嗰啲 Lighting 嗰啲，我哋擺喺鋪頭入邊嘅。淨係聽到自己係啦歌。佢嗰啲線係咁嘅咯，呢只。無線連接超方便，行街跑步唔會甩，聲音清晰降噪強。依家特價25蚊。時裝手錶啦，15、13蚊。開一數據線，大特價咁樣嘅。有電㗎啦，一開即用啊，一買即用啊嚇。接並且好靚啊都。等於買3條，抵到。金嘅都有啊，似金色啫，金色啫，唔係真係金啊。係咯，跟住我哋香水照一樣有10蚊起啊嚇。呢副泳鏡呢隻大細嘅10蚊。但係亦都唔怕。咁啊，呢款嘅12蚊啦。設計視野廣。呢款嘅13。轉頭都睇到。係啦。小朋友款都有啊。我哋呢度仲有得試下嘅喎。知道泳鏡現時特惠12蚊。係。出街買嘢，腳步要快。做咩啊？呢輪優惠錯過就冇，快啲嚟掃貨。有拉鏈環保袋，實用又環保，6蚊一個，方便攜帶。細啲，去約會上香噴噴，我哋嘅香水最低12蚊，噴一噴，魅力四射。斬男斬女唔使愁。呢個3加㗎啦。行李帶3加啱你咯，2加未必啱啦。我哋嘅行李帶4蚊一個，容量大又結實。對於中意旅行，呢啲線區啦，跟住我哋仲有呢個係做咩嘅咧？讀緊書啊，翻緊工就啱用啊。present 報告嗰陣，上下 PowerPoint 啦，匯報嗰陣，上一頁下一頁啊，仲有咩啊？仲有紅外線筆啊，可以指住你匯報嗰樣嘢。翻工讀書嘅人有用啊呢個。嗱，我自己都有用，我自己讀緊書做匯報都係用佢，幾方便啊，唔使行過去撳。飛翻上嚟呢個。呢一行我哋又新翻啦，我哋特快線啦，叫做我哋嘅快線區域，有 Type C 去 Lighting 嘅，有數字顯示啦，顯示到你而家過電嗰個速度嗰個 watt 數啦。隔離呢款 C to C Type C 去 Type C 一樣都有數字顯示你個電量啦、個速度啦。隔離呢款都係嘅 USB 去 Type C 都有啊嚇。基本上市面最常用嘅3款線喺度㗎啦。另外呢邊呢條再型格少少，好似金屬裝置咁嘅，一樣都有顯示啦、快電啦、快通電啦嚇，一樣㗎。呢條有1.5嘅，隔離有啲1.2啦。係啦，跟住一路去都係快充線啦。呢邊都有唔同嘅快充線啦，主要係 C to C 嘅，就冇數字顯示㗎啦。上邊呢條1拖3線咧，1拖3線係快嘅呢條係快線嚟嘅，我哋呢度同埋 Lighting 多嘅，都有3.5mm 頭。仲有啲 aux 線啦、音頻線嗰啲3.5、3.5啊嚇，都係駁下啲 DVD 機啊、喇叭嗰啲。我哋火牛嘅區域喺呢度就係充電器區域啦。咁基本上冇乜特別介紹，大家就睇翻想要幾多個 USB 頭、幾多個 Type C 頭啦。我哋每一款都有唔同嘅，我哋呢度好似呢個咁，得一個 USB 頭、一個 Type C 頭嘅啫。係啦，呢款就可以介紹下啦。呢一款有3個頭嘅 USB 同埋1個頭嘅 Type C 啦。咁俾大家睇下先，2個、3個啦 Type C 啦。最重要係咩啊？佢3腳嘅，變魔術咁變，褪佢上嚟呢度。呢度拉下落嚟，就會變咗做2腳頭啦。2腳頭喺大陸啊、日本啊、台灣一樣用到啦。呢個1物2用抵用啊！仲有3個頭，都係188。隔離嗰啲都60幾、80幾，都係淨係香港用。呢個仲有2個頭喎，真係送俾你，呢個真係好抵。要乜有乜啦呢個。都係新㗎，9蚊一個。新
啊，9蚊一支。嗯，好多種啊！呢個清潔用㗎，小蘇打6蚊一大罐，6蚊一大罐。以前可能冇可能冇買，買晒啦。呢個8蚊，呢個10蚊，呢個29，呢種32，都係好抵㗎，好好用㗎。15蚊一個。男士好似冇話男士女士都可以用，一買都買幾罐。而家都唔係幾多貨啦，好賣。呢個女人嘅指甲22蚊一個，都係好易賣㗎。潤唇膏，仲有呢個手工嘅精油槓啊，精油皂啊，8蚊一個，非常好賣，8蚊一個。今日條片介紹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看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